大家有冇聽過句説話叫做病從口入啊？係由呢度開始入啫。但係有冇聽過胃酸啊？胃酸殺菌能力高唔高啊？好高嘅其實，不過都有啲漏網之魚嘅。胃已經會處理一部分㗎啦。咁跟住呢，其實你都仲未有事嘅。通常係你如果食錯嘢，你發覺中咗毒呢，係喺邊度開始痛啊？係咪喺個腸嗰度啊？所謂肚痛啊？大家知唔知如果啲病菌要入到身體啊，要由邊度入㗎？由腸啊嘛！大家有冇聽過啊？而家點解成日講腸咁重要啊？嘛因為吸收其實要入到血啊，其實喺腸嗰度交換嘅。所以如果你守好道門，點解身體要將7成嘅免疫系統擺喺腸臟呢？因為嗰度把關係好重要嘅。所以各位葉綠素點解要設計成一粒粒啊？本來咧，白蘭博士就話你一吞咗咧，就去到腸嗰度就快啲，係咪？不過我哋咧經過我哋用家用完之後咧，就發現唔得，因為有好多人飲水唔夠，跟住咧清毒素嘅時候，大家知唔知出現咩問題啊？就有啲人調翻轉頭便秘。